有啲人咧成日表面話愛你，但係其實日日都喺度消耗緊你。呢3個細節咧，一聽你就會知道噶啦。咁第一就話，喂，到底你可唔可以做翻自己先？如果你同佢一齊，成日都覺得要頂住啊，要好受氣啊，好似嘅話咧唔可以鬆一口氣咁樣咧，成日做啲嘢咧驚佢識穿，或者做唔到真實嘅自己，連自己嘅諗法嘅話都唔可以同對方講嘅時間，咁樣你又覺得舒服咩？咁第二就係話，愛你嘅人咧，咁同你溝通唔會咧好嘥力嘅，講半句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咧大家都會明嘅，可能一個眼神大家都已經 get 到嘅，就唔會好容易咁消耗。相反地咧，消耗你嘅人咧就會同你相反啦，講極都講唔埋欄嘅，或者講到一半咧俾佢打斷啊，呢種感覺嘅話其實好辛苦嘅。第三就話你同佢一齊到底舒服啊定係壓抑先？有啲人嘅話硬係覺得坐埋一齊都唔自在嘅，就算同佢溝通啊傾偈啊，講完之後咧硬係激心激肺咁樣。但係如果你同一個有滋潤你嘅人咧，點樣靜靜地坐埋一齊咧都覺得好舒服嘅，好自在。所以話其實愛情嘅話真係一個好嘅保養品嚟嘅。咁所以記住咧，啱嘅人咧係令到你變得更加好嘅自己嘅。你話係咪？